大家好，新年就嚟到咯喎，有冇諗住去邊度拜年呢？又輪到我哋一年一度嘅新年賀詞啦。大家有冇發覺年年都喺呢個辦公室裏面，好似有少少局促同埋有啲悶。不如咁啦，今次我就帶大家跳出呢一個辦公室，好嘛？好，我哋出發啦！喂，大家好，又見翻我啦。我都同大家講啦，今次我哋要跳出呢一個 office。咁你見到呢一個咁熟悉嘅背景，你唔係諗住我又走去淋冰係嘛？咁啊，梗係唔係啦！而家都唔興淋冰噶啦。咁不如我哋嚟回顧一下2014年高登裏面有啲咩大事發生啦。其實之前咧我哋寫過一篇文咧，就講2014年我哋一啲最乜㗎，好似唔知有最七㗎，7樣嘢咁解啦。咁咧喺2014年裏面，你知唔知最多人瀏覽嘅 post 係咩？最多人睇個 post 有成100萬個 page view 㗎。咁可能有啲巴打咧心水清嘅話，可能已經估到㗎啦。咁就係會比較多糖同埋比較甜嗰啲 post 啊。就係呢一個啦。咁就係講外國女星裸照流出嗰個 post 啊，有成100萬個 page view 㗎。咁跟住最快1001個 post 係乜嘢咧？咁我都初頭大家都估會唔會係阿 Vicky Wong 阿維基王嗰個 post 啊？原來唔係佢喎，原來咧就係相信好多高登巴打絲打都係一啲打工仔啦，就喺個辦公室嘅 post， 就係講佢老細係神。咁啊，佢老細咩今日咩知星期三嗰個 post 嚟嘅，即係話佢老細係神。咁啊，最快1001個 post 啊。咁跟住最多正評嗰個 post 係咩 post 啊？都唔係維基巴打個 post 啊。大家都唔知點解拗爆球，唔知點解係嗰個 post， 就係人物自述 Christopher 鐘，咁就係鍾樹根嗰個 post 喎。咁啊真係黐筋啊，都唔知點解係咁嘅。咁至於最多負評嗰個 post 咧，就係有一個 post 咧，就有位巴打就話，如果呢個 post 咧夠1000個正評嘅話，佢女朋友就話同佢復合喎。咁結果咧就成為最多負評嘅 post。咁我諗大家都估到㗎啦。如果佢女朋友同佢復合咗嘅話，可能佢就少咗上高登，咁啲人梗係唔捨得你啦，咁啊梗係俾多啲負評你，咁等你女朋友唔同你復合，咁你咪成日都會上高登咯。咁至於咧最多人參與嗰個 post 咧，咁啊今次終於都係佢啦，就係大家好，我係黃維基啦，唔係玉維基嗰個，係黃維基嗰個。我記得嗰次搞到我哋商法爭啲冧咗咁滯添，因為太多人參與呢個 post 啊。咁最後咧就係最多人 bookmark 嘅 post 啊，咁即係你都想知，哇！我哋有個留名嘅功能，到底邊個 post 最多人收埋喺度睇嘅咧？今次咧可能你會估錯啊，一啲都唔甜嘅，就係20個令你更加 smart 嘅網站啦。咁裏面唔知有冇高登網站粉啊？咁呢啲咧都係我哋過去即係2014年嘅一啲回顧啦。咁咧唔知你有啲巴打可能都會記得嘅就係，喂，上年你好似講過話咩搞個網上會員大會嘅喎，到而家都未實現嘅。咁的而且確係嘅，我亦都秉承咗一般高登仔嘅習慣啦，或者佢哋嘅做法啦，就係走咗數嘅。咁但係咧，我亦都咧認我走咗數嘅。咁於是乎咧，呢條數咧係會找嘅，不過咧就唔係上年找唔到啦，咁就今年即係嚟緊新嘅一年找啦。咁新嘅一年咧，我哋會呢個民主進程咧，又會跨進一個大步伐㗎啦。咁我哋都會搞呢個網上嘅會員大會。咁因為啲技術嘅問題，之前又搞唔掂。咁應該新嘅一年咧，嚟緊過一年之後啦，咁我哋點都會做到㗎啦。咁啊，希望到時可以喺網上會員大會裏面咧，同大家再多啲交流，多啲分享，咁令到呢個高登網站更加多人瀏覽啦，亦都多人中意啦。咁其實仲有一樣大事咧，真係唔能夠唔講嘅就係咧，之前雨傘革命啦，咁好多人都話哇，高登嘅亦都令到好多人成為一個好重要嘅平台啊。咁亦都令到高登呢個網站咧衝出咗去外國嘅網站都不停咁報導我哋啦。咁亦都有心水清嘅巴打講嘅就係其實唔關我哋事嘅，原來佢哋全部都搞錯咗，係其他網站去嗌啲人上街，就同我哋高登無關嘅。咁啊呢樣嘢係一個美麗嘅誤會啦。咁啊，我哋啲巴打點會嗌人上街，或者點會真係上街㗎？我哋都係喺個鍵盤上面，喺個 mon 後邊去上網嘅啫嘛。我哋唔會出街嘅。咁好多巴打都明白呢個道理嘅。正所謂呢樣嘢你懂的。咁啊最後咧，咁都要講翻啲祝賀嘅説話啦。咁啊，新嘅一年，羊年
羊年啊，唔知算唔算係我嘅年啦，因為大家都覺得我似嗰隻羊駝草泥馬，咁啊當住係我嘅年先啦。咁希望新嘅一年咧，最緊要大家都會身體健康，因為近排流感太過恐怖啦。咁最緊要身體健康，咁啊勤於洗手啦，咁啊出入小心啲啦。如果有唔舒服嘅話，早啲去睇醫生啦。咁啊，亦都希望大家工作快樂啦，讀緊書嘅咧就學業進步啦。咁啊，祝大家新年快樂啊！恭喜發財！最近咧又有一個都市傳聞，唔知你有冇收到一個電話？佢話高登網打俾你，嗌你去啲咩美容院啊，去做一啲扮顧客，跟住又話咩要做啲網上調查，最後又係 sell 你嘅。嗱，我話俾你聽，呢啲咧全部都係假㗎，千祈唔好信。不過諗諗下，我都唔知好嬲定好笑。竟然有人冒認我哋，咁即係話我哋都薄有名氣啦。不過點都好啦，千祈唔好信啊！